中山買樓邊度好？提前帶你摸一摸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阿豪啊。咁上期咧亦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啦。港人喺中山置業咧，並唔一定只揀一手樓嘅。咁有啲商圈層比較好啊，出入購物生活都比較便利嘅次新二手區域，亦都係值得考慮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嚟到西區彩虹片區呢邊。咁簡單講下呢個彩虹片區咧，其實大家應該都唔陌生噶啦。中旅彩虹呢個樓盤啊，喺香港上市嘅，亦都係香港嘅發展商嚟嘅。咁我哋簡單講下呢個商圈啦。咁呢度係位於西區嘅一個新興片區，咁集醫療、購物、出行、教育於一體嘅。咁醫療咧有我哋嘅中醫院啦，就響我哋嘅對面。咁商業咧就有我哋中旅彩虹自帶嘅而家呢個一條嘅商業街。咁呢度其實成條商業街咧，乜嘢餐飲啊、購物啊或者蔬菜啊呢啲行業都係會有噶啦，理髮啊，甚至裝修啊、五金啊，乜行業都已經齊噶啦。咁特別咧就係而家佢呢條街咧集合咗好多我哋港式文化嘅一啲餐廳，比如大品牌嘅有我哋大家樂啦。麥當勞啦，7-Eleven 啦，同埋瑞幸咖啡亦都係有嘅。再者呢邊咧就有必勝客、肯德基、電影院。再往呢邊行咧，有我哋嘅永東巴士可以直達返我哋香港嘅。咁今期咧，我哋就唔係睇中旅彩虹，咁我哋睇一個大家亦都係非常之熟悉噶啦，華潤人行公園4季2期嘅次新二手樓。業主咧買咗返嚟，成屋加裝咗軟裝，做好晒定製，一日都冇住過，而且封咗窗，成間屋非常之靚仔。咁下邊跟住我個鏡頭，帶大家過去望一下。二期咧係採用嘅架空式園林，我哋可以直接搭電梯上嚟，又或者步行上嚟都 OK 嘅。咁佢嘅園林咧同一期呢邊咧都係統一採用嘅係新加坡嘅風格。咁但係有啲唔同嘅就係一期佢係純地面，二期咧佢係架空一層嚟到做我哋嗰個園林。咁其實園林嘅設計咧可能會有少少出別。一期咧佢嘅水景嘅位置咧會比較少，但係二期我哋可以睇到，我哋而家一入嚟就係一個中央水景嘅位置。咁同樣咧，我哋啲綠化樹啊，亦都係採用嘅係一期差唔多嘅品種嘅種類一啲樹體啊。咁其實從呢度咁行入嚟咧，我會覺得第一個感覺係真係非常之舒服。所以點講咧，就係華潤人行呢個品牌佢做嘅嘢就係會比較有品質。之所以咁多朋友咁中意呢個樓盤，而且呢個樓盤係持續咗幾年都係中山城區入邊Top 3嘅排名啊，銷售量啊。咁所以其實佢整體嘅銷售時間咧係非常之短嘅。咁我哋可以再睇下啦，而家呢度啲綠化每個功能區都會有嘅，同埋我哋一共係有13棟嘅樓宇做咗個圍合式嘅花園設計。咁當然啦，可能就二期咧就係採用一個塔樓嘅形式，並唔係板樓嘅形式嚟設計。咁之所以點解二期嘅價錢會比一期會低咁多咧？再者咧，一期其實佢當時亦都係採用咗一個準現樓嘅方式。咁一般人都知道，準現樓肯定會比我哋預售樓嘅價格要貴嘅。咁整體嘅小區環境咧，園林咧就係咁啦。而家我哋上去睇下今日嘅筍盤係點樣嘅先。出發！哇！
真係好舒服啊！所以話而家啲人點解都要揀風窗呢？就係因為咁嘅原因。原本陽台呢個位呢，就係一個視野同埋光線會比較好嘅位置，係咪？咁再加上我哋封咗窗，再睇翻室外嘅呢個景觀，亦都係心情隨時都變到非常之舒暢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就係117方嘅戶型。咁可能如果有平時或者之前有睇過呢個戶型嘅，亦都知道啦。咁佢係4房一個戶型。咁而家呢，業主呢係將入門口呢個細房呢就打咗，就連同客廳呢一體化嘅。咁呢度呢亦都係做咗一排嗰啲收納櫃啊、書櫃啊、展示櫃啊。咁你可以將呢個空間呢作為一個休閒娛樂空間，或者係睇書啊，作為自己嘅工作室亦都 OK。咁我哋可以睇到而家成間屋呢，業主呢係買咗翻嚟之後就自己再加裝咗定製嘅。咁硬件方面呢，就係之前開發商嘅交付標準啦。咁其他噼里呱啦全部搞埋晒呢，都花咗20-30萬落去嘅，係走唔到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而家我哋成個景啊，成間屋入邊係冇着燈嘅時候啊，冇着燈㗎啊，所以成個光線呢係完全冇問題，而且係非常之通風。嗰啲風啊，真係坐喺度唔使開空調都 OK 嘅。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啦，呢度就係廚房位置啦。咁佢2期對比1期嘅呢，其實我覺得2期最大嘅優勢係咩呢？佢會掌握咗1期嘅一啲缺點啊，比如呢個廚房位，佢可以做到 U 型廚房係好闊落，可以擺到2門冰箱嘅。咁除咗呢點之外呢，咁佢呢個戶型呢，亦都係非常之受人歡迎嘅。咁基本上呢個戶型係賣到8899嘅啦，而家2期都啊。咁我哋再入翻嚟睇下房間嘅格局。咁呢邊呢係一間南向嘅客房，咁同樣定製櫃啊、床啊呢啲都已經做好咗噶啦，你再加裝個空調就 OK 噶啦。呢邊呢就係公共衛生間嘅位置，嗱，呢個衛生間真係好闊落嘅，亦都光線好好，3段式嘅乾濕分離。再過翻嚟呢邊呢係一個北面嘅客房啊，同樣配置係裝好晒噶啦，完全一日都冇住過嘅。再過翻嚟，我哋睇下呢個南向嘅主人房。嗱，而家南向主人房呢，其實空間係好闊落嘅。咁1.8米嘅大床啦，到頂嘅衣櫃啦，再加埋呢度一個梳妝間或者辦公嘅區域，再入去就係我哋主人房嘅衛生間位置。咁其實呢個戶型呢，我覺得佢原本發展商嘅交標呢都已經係 OK 嘅啦。咁而家業主佢自己細心再花咗錢落去做晒全屋嘅定製啊！咁而家講緊嘅係咩價錢呢？帶車位嘅價錢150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咁真係呢啲都全部真材實料嘅啊！一日都冇住過嘅，一日都冇住過嘅。咁睇翻呢度嘅而家仲有賣緊嘅單位呢，都要去到160-170萬嘅價錢㗎啦，咁所以而家150萬就可以攞低呢間屋，直接就拎包入住，最多你都係配置下房間一啲空調啊，嗰啲設備就已經係 OK 㗎啦。全屋質量格式亦都係全新嘅時尚化、時代化嘅一個款式嚟嘅，所以呢套單位比你買一手新樓盤更加之正。好啦，總價啱先講咗啦，150個。即可以攞低啊！手快有，手慢冇，行慢2步都走寶啊！最後都係嗰個中山買樓唔煩惱，記得一定揾阿豪，下期見。